好，第二條，咁呢個咧係一個 index 嘅問題嚟嘅。咁我哋睇翻條問題講咩先？佢話1/9嘅500次方乘3嘅500次方嘅3次方。咁樣點樣 solve 呢條咧？其實咧我哋要揾到個 linkage between 嗰個1/9同3嚇。咁咧其實咧呢個位咧就要睇你睇唔睇得出呢樣嘢啦。1/9咧其實係3嘅負2次方嚟嘅。OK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要用一條index law 裏邊嘅公式啦。咁就係x 嘅 a 次方 to power b 咧，就等於 xab 嘅要知嗰啲嘢咁跟住可以開始做㗎啦呢個。咁其實咧第一個 term 可以變3嘅負2次方嘅500次方乘翻3嘅500次方嘅3次方咁用翻啱啱呢條式啦。咁第一個 term 就會變咗3嘅負1000次方啦。第二個 term 就變咗3嘅1500次方啦。咁跟住我哋就用第二條 formula 咁咧就係用呢個 xa 乘翻 xb 咁就會等於 x to power a 加 b 嘅咁用翻呢度啦但係因為大家都係3啦個 base，咁就係負1000加1500，咁3嘅500次方，咁所以答案咧就係 B 啦。